人整好啲粉佢，唔係冇必要。呢個抵啊！因為過年期間咧，最驚見到呢啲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見到我都唔想睇嘅。因為餐係呢個啦，凍冰冰就啱晒，我分配到一件豬潤，試先啦。今晚唔食飯，食豆腐花，好正，好正啊！我要咁樣一片一片啊！我記得啦，我去嗰啲街邊買豆腐花嗰啲阿伯都係咁樣一片一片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！哇，今日突然間凍咗好多。咁咧，我哋今晚就會去越秀公園啊！咁啊，話說舊年嘅時候咧，我咪去過一次竹城嘅味道竹城。咁咧，今晚哇，帶住個老婆又去食一次。據說嗰度仲有燒烤，舊年我都記得啊，幾好啊！咁啊，再嚟咧點解今日會去越秀公園咧？就係因為農曆新年期間咧，喺越秀公園啊，據說係會有好多燈飾睇嘅。我有一個住喺呢度附近嘅同事咧，佢喺朋友圈影咗好多相出嚟俾我哋睇，超級靚。究竟實情今晚係咪咁咧？去到再講下。嗱，近我都唔敢影啦。咁啊，話說而家咧開放翻之後啦喺小北路呢度咧，越嚟越多翻一啲非裔人士啦。咁啊呢邊咧就係小北路啦，大家睇下啲車係嘛？農曆新年期間全部都係咁噶啦。其實啱先我唔係想講條馬路，我係唔敢影住佢。係啊，事實上真係咁啊，真係多翻好多。啱先我哋喺過嚟嘅時候咧，喺一路行到嚟呢度嘅時候咧，起碼見到4到5位啦，係啊，4到5位非裔人士。所以咧，早幾日我哋咪喺友誼廣場門口見到有幾位嚟自南亞嘅朋友咧，喺嗰度影相嘅。一方面佢哋當然係想感受下氣氛，其實另外一方面咧係佢哋要採購嘅地方咧已經收工啦，咁有咩好做都㗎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去睇下燈飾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經過一段好長時間嘅步行咧，就終於嚟到味道竹城。我而家先醒起，原來佢24小時營業嘅喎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嚟得夠早。咁當我哋食飽飽、食靚靚之後咧，就入去越秀公園行下睇燈飾啊！啱先都睇見啦，原來有花燈會啊，過癮啊！嗱，夠晒喜慶喎，又擺埋啲大吉啊，又整埋呢盤桃花。呢個詞係最靚嘅，最值得影相嘅。而家未開燈，開咗燈仲好。原來佢都有分嘅，晚市就5點，咁而家已經47分啦，冇問題啦。春節期間咧係會收10% 服務費，你又可以坐喺呢度戶外食啦。不過由於老婆怕凍咁啊，可能戶外都係不必㗎啦。我哋入去睇睇，因為嚟得時間實在夠早，我哋揀2樓啊，2樓幾好啊。再嚟嗱，個女最期待咧就係呢個啦，烤出好滋味啊，燒下。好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嗱，而家咧啱啱過咗5點，咁咧首先今日廳房全天加收10%，咁因為今日係過年，所以咧係正常啦。再嚟大廳6蚊一位茶，我哋係要咗鐵觀音嘅。再嚟嘅咩地方咧？就喺呢個環市中路越秀公園北門啦，味道竹城。係咪白雲山仲有一間？我成日食桂花園對面啊。好似係咪呢個㗎？睇下咩食啊！嗱，正如上一集所講無雞不成宴，88蚊半隻。咁呢啲我慢慢講啦嚇。鹹雞呢啲都唔講㗎啦嚇。因為過年期間咧，最驚見到呢啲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見到我都唔想睇嘅。因為餐都係啊。而且我同大家講即係你話唔講又講啫。疫情呢幾年咧，唯一一件好啲嘅咧，就係我哋少咗出去聚餐，咧就少咗食呢啲雞鵝鴨嘅。如果疫情之前咧，餐到係睇見都驚啊！咁而家開始有翻少少驚啦。嗱，一嚟咧呢啲係想睇啦貴但係咧靚，黑金包刺身，你好似舊年講過，係啊，舊年我都嚟過一次啊。紅豆蓮子鮮包68蚊位，佢餐牌好大㗎，大家慢慢等啦嚇。再嚟仲有呢啲一位上白靈菇扣鵝掌啦，五穀雜糧遼參啦，又或者呢個好啊，又經濟實惠，一人一位38蚊位，花菇扣鵝掌。不過甚至乎食翅都有咁呢個係叫濃湯煲仔翅裏邊嘅成隻雞添喎，168蚊一位。再揭過嚟就仲有好多湯啦。其實呢啲都唔算話太離譜啊。
青腩燉螺頭28蚊位，如果咧唔係嗌成棚人嚟食咧，呢、個都唔錯。仲有寶腦燉魚湯，喂9個8特價喎嚇！我女要補下腦啊，要唔要咧嚇？佢好醒嘅，唔使嘅。咁啊再轉過嚟呢個其他啲燉湯啦，嗱呢個熱天飲啊最好啊，涼瓜黃豆燉排骨98蚊係一頂。咁啊我嚟呢度最期待嘅咧就梗係食沙河粉啦嚇，咁啊嗰個等陣先同大家慢慢繼續睇啲貴稱嘢。嗱一睇呢幅圖就知道貴嘢啦，呢個龍蝦刺身啦。冇寫價錢，時價藤椒凍鮑魚咯，33蚊一隻，勁啊嚇！仲有呢個咧就係喺廣州唔好啦嚇，去到汕尾咧呢個要食啊，就係呢種紅酒鵝肝刺身1981一份。咁啊如果你係宴客其實都 OK 嘅。咁啊好啦，再嚟就順德菜，據知你啲順德菜都唔錯啊！煎藕餅咧、煎魚餅咧都係43蚊例，不過舊年都係呢個價錢，我記得真係好鬼記得嘅。煎釀三寶咧43蚊一例，煎尖椒咧43蚊一例，咁啊焗雞啊、焗魚頭各種都有嘅。咁啊下邊仲有墨魚餅喎，呢啲墨魚餅係順德做法啊嚇，係呢種似地一個圓形嘅一個順德嗰啲盲公餅咁嘅，係嘛？咁再揭開就追本地雞啦其實咧如果夠人多食煲到啊，啱先佢哋睇餐牌揭到煲呢個地方咧都係好中意。咁啊豬雜另外仲有佢啲豬雜都好受歡迎嘅。咁啊再嚟，我哋係想食一個黃鱔煲嘅，呢個黃鱔煲咧唔見咗嘅黃鱔煲仔飯後邊啊嘛。咁我哋一路睇落去先啦嚇。呢個仲有沙鍋焗魚頭啦，蝦醬啫芥蘭啦，呢個幾好。不過我唔中意食芥蘭嘅，食黃鱔煲係嘛？好啊，黃鱔煲仔飯，黃鱔煲仔飯呢個提議好。咁啊，我哋企去後邊睇啊，仲有呢個嗱，呢度除咗煲仔飯咧，其實食粥都唔錯嘅。咁啊食粥咧呢個就最好啦。舊年我試過，確實唔錯，不過份量咧就大咗啲。唔好睇佢哋呢個價錢，哇咁高嘅！一來環境好，二來咧其實份量好大嘅嚇。咁啊蒸蛋啦、元貝粉絲啦，各種都有。咁啊再嚟就係大蝦臘尾就粉絲煲，咁啊上邊就紫薑蝦球。即係你冇睇佢人哋啲價錢，我其實好有心機。蝦球咧仲有紫薑嘅，係嘛？哇，係咪好長嘅咧？嗰本餐牌讀咗一半都未到，我哋快啲揭過去。呢個得意喎，又停低講下先。本想直接跳去後邊，我哋揀咩食嘅？黑松露黃布蛋呢個過癮㗎嚇，不過未必會食啊嚇，屋企自己煮啊得嘅。番茄牛肉啊，咖喱牛腩又係啱先，我哋袋住其中一道啦。袋住先，係袋住先。再嚟啊！我哋呢啲後生仔中意食啲煎炸嘢啊，梗係有啲九肚魚啊，58蚊例啊。金沙墨魚餅炒大蝦，金沙墨魚餅呢啲要身體好好先食得，不過好好食嘅。咁仲有呢個鮮味汁花螺啦、椒鹽大蝦，呢度啲嘢食咧，全部都係呢啲好特別，唔會話好尋常嗰種噃，甚至乎連薯條都有嘅，唔係椒鹽先有。哇，講極都未講晒啊！仲有個蒜香雞中翼喎，你又想食呢個啊？嗱，第三道已經袋住嘅菜啦，袋住都好，因為有時候落單咧，佢話嗰個未有做喎，咁啊可以多幾個選擇。咁啊佢仲有啲辣菜我哋就跳過啦，直接去睇煲仔飯啦，好唔好？呢個好啊！好老實講，其實我就唔係好想煲仔飯嘅，不過睇個老婆意見啦嚇。招牌炒牛肉39蚊，佢呢啲係手工河粉嚟嘅。咁如果你話我食唔到手工河粉，等陣帶大家出去睇現場做嗰種。而家人哋未開工，等陣先。仲有幾款㗎？嗱，除咗最傳統嘅炒牛河，仲有欖菜肉碎炒河粉啦、XO 醬雞蛋炒河粉啦、黑松露肉碎蒸沙河粉啦。早幾日有觀眾就話：喂，廣州邊度仲有沙河粉比較好食啊？咁啊，梗係以前嘅沙河啦。不過而家冇咗啦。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如果真係要食咧，其實一個呢度仲有個沙河粉村都係唔錯嘅嚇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就係我哋啱先講過嘅招牌黃鱔煲仔飯啦。哇，講到口水都流啊！喂，人哋呢度叫咗沙河粉村，仲有河粉喎嗱，就係呢啲啦。我唔慢慢讀啦。大家想知道咧，
撳個 stop 個掣，慢慢 cap 嚟睇圖啦。你叫個粥底啊，98蚊中煲，再加料都得嘅。咁啊，98蚊咧，你係可以喺下邊揀3種，因為我哋而家3個人冇理由叫煲粥嘅，係嘛？咁啊就咁啦，唉唔讀啦。嗱，已經開始有燒烤開始開工啦嚇。咁我哋係點咗份燒雞翼同埋燒金針菇嘅。咁喺呢度等緊。咁至於呢度下邊一步之遙咧，就係越秀公園啊！呢個位睇得唔清楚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個天凍到咁凄涼咧，其實咧係坐喺呢啲位置係最正嘅。咁但係因為天氣太凍，你不必啦，真係黐線嘅咩？外邊就係一步之遙越秀公園。等陣食飽飽，我哋去睇越秀公園花燈。咁啊，再嚟佢哋呢度嗰啲沙河粉靚啊！嗱，現磨嘅呢個角度睇唔清楚，再換個角度。嗱就係咁啦，現磨出嚟先，然之後咧就擺喺個隔離呢度蒸。咁啊，而家應該未開始蒸嘅嚇，因為啱啱開始。咁啊，再嚟啊，擺喺後邊嗰個呢嗰度啊，等一等就睇到噶啦。嗱，佢哋好多菜式都係咁啊，現場就處理，現場就斬。咁啊，呢邊啊煎薄撐，呢邊咧就整河粉，咁啊係咪特別有食欲咧？終於咧等到呢個姨喺度整粉啊！嗱，呢度就蒸緊啦，係咪？喂，呢度咧就掃緊油啦，係嘛？嗱，將啲米漿倒落去，呢個角度睇得清楚啲啊！將啲米漿倒落去，哇，攤粉。原來真係現場整。係啊，現場整㗎，唔係作古仔㗎。現場整好啲粉佢，唔係冇必要。你呢個抵啊！呢個抵食啊，而且20零蚊係嘛？淨係手工。啊，淨係個手工攤咗佢，呢啲係正宗燒雞粉啊！其實咧就係上次蒸籠添啊，就係上次我喺度食過，所以我成日想去食燒雞粉，食極都食唔翻嗰陣除啊，就係咁解啦啊！擺落去蒸，咁然之後咧就轉過嚟呢邊嗱，呢啲咧就已經攤涼咗嘅，攤涼咗咪喺度切咯。切完咪攞去炒咯。以前嗰啲沙河粉就係咁整㗎嘛。嗱，以前咧我哋成日話食沙河粉其實就係差唔多咁嘅做法㗎啦。咁啊掛嘅，好似有啲做法係攤蒸好之後就掛住喺度嘅。呢個就擺燒機嗰度攤涼，其實都係異曲同工嘅啫。咁啊再切，咁啊有得食啦。正啊嘛！凍冰冰，尤其今日食碗豬雜粥。話説咁嘅，以前呢度係宵夜聖地嚟嘅，又係其中一個。所以咧，佢係24小時。仲有豬雜粥咧，即係我哋呢啲家庭客冇必要啦。其實最靚應該夜晚10點定幾點鐘嚟嘅，就專門就係食豬雜粥嘅。咁你就逐份叫。乜依家啊通街都係嗰啲咩哥啊咩叔啊嗰啲咧，其實咧基本上都係從呢度出去嘅啫即係呢種模式。咁啊現切豬雜嗱就係呢個啦，凍冰冰就啱晒。我分配到一件豬潤，試先啦。咁佢啲粥底咧，啱先大家見到咧就好綿滑嘅，就唔係嗰種稀楞楞嘅。因為我哋廣州人咧就最中意食呢種粥底。有豬雜嘅鮮味嚇。咁啊，我真係未有試過咁好彩，可以宵夜時段嚟呢度食豬雜粥啦嚇！聽講話好正㗎喎，個老婆食緊件豬潤啦，我啊試下先，好脆啊！其實咧最初我以為咧佢咁樣浸住啲粥咧會好老嘅，唔會老，好爽咁過癮。係啊，一啲都唔老啊！一啲都唔老。哇！真係揾唔到多件啊嚇！好食嘅嘢就係咁嘅。因為裏面有啲其他嘅部位啦，並不太多，但係件豬潤暫時為止，淨係食嗰件豬潤啫。我覺得咧應該已經係最好食嗰部分嚟嘅。第二個送上嚟嘅竟然係豆腐花，我哋以為好細份㗎啦。我睇你點。咁但係咧呢個咧就都係唔好搞涼佢㗎嚇。再嚟仲有炸雞翼。哇！配埋薯條啊，係啊，圖片裏邊有薯條嘅。冇啊，圖片冇。圖片冇，有一個角仔啊，炸薯條。
哇！一路喺度嚼緊個豬，一路講緊呢個豆腐花，好好味個豬膶，真係好好味。嗱，豬膶咧，我喺廣州咪食過嗰個叫做茶樓咧，豬膶燒賣咧，都仲有苦味，呢度連苦味都冇嘅。豬腸雖好食，但係好似唔係好多㗎，剩低就係豬肉。咁豬肉瘦咗嘅唔同大家慢慢講啊。呢啲薄脆都好食，不過就不是太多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哋係有薯條嘅啊，薯條配粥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啱先我哋攞單之後咧，個老婆講啊，我好似食緊潮州菜咁，哇又係喎，砂鍋粥、炸雞翼，仲有單又有燒烤添。潮州菜係咁嘅咩？我仲有欖角碎炒嗰個粉啊，真係好似潮州菜。連一個平時唔多中意食粥嘅女啊，都喺度揾緊嘢啊，好食啊！尤其今日天氣咁凍啊，食兜粥一流啊！有豬掌係咪？食得白凍都唔好食啊！就可以攞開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晚嘅美食啦！你要揀雞翼係嘛？你啊，快啲啦！哇，成枱滿晒啊！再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。首先粥已經食得七七八八，呢個炸雞翼我仲未食，炒河粉都送埋上嚟啦，咁鬼大碟嘅。不過最後咧仲有呢個叉番後甜品，都唔知點樣食得晒啊！食啦，咁啊仲有金針菇未嚟喎，所以咧宵夜檔係唔同啊！以前食宵夜要食咁多嘅咩？大堆。嚴格嚟講，呢啲唔係叫做潮州菜，係宵夜菜。全部都係嗰啲味道比較濃啊，因為夜晚食宵夜。宵夜菜啫，大佬。唔好咪有追追煲啊，追追煲一樣可以係宵夜菜咁樣。打菜俾你點？接落嚟啊，到我試下雞翼啦，啊唔點醬試先。唔算話好肥嗰種咯喎，炸晒啲油出嚟係嘛？就係呢個啦，炸雞翼。講下個味道先嚇，蒜香味，好食。嗱，裏邊都有味，個外皮唔係嗰種脆卜卜硬嘅。係少少脆嗰種嘅，配啖粥啊，咁啊一流啊！原先咧，我以為呢個雞翼咧係嗰啲好少得幾嚿嗰種喎，唔係喎。咁啊炸雞翼同燒雞翼都唔同，燒雞翼咧可以逐隻叫嘅。終於所有嘢都上齊啦，暫時為止，食到最過癮真係個粥，同上次一樣係咁好味。一樣係咁好味嘅。同埋咧，佢又唔會腥嘅喎，啊真係有把炮，少少薑絲啊！話我好期待咧，即係如果有機會啊，可以夜晚嚟一次10點鐘之後，咁啊一流啦。接落嚟就梗係試粉啦，係呢種薄粉嚟嘅，係咪？一啖粥，一住粉。嗱，又趁未講啊嚇，調味我唔講啦，就係講粉啫。佢係呢種粉啊，手工粉嚟嘅，呢種更薄啲。如果啊講小食店最好咁啊2到3間啦嚇，仲貴佬啊講9000幾次啊，但係咧，如果講餐廳裏邊咧，呢個真係算數一數二，因為無他嘅。嗰個沙河粉村好似係同一個集團嚟嘅，係啦。冇㗎，係啊。呢個係現場整啊，即係我邊度有個地方整嘅，好過癮咁。呢個啱先咧，我等嗰個姨整啊，等極都未開始。嗱，就再講下，唔好睇咁淡色喎，夠鑊氣嘅喎嚇，真係㗎。冷菜，咁又少量芽菜嘅，真係幾好呢個。我第一次食呢種味道嘅，通常都係食炒牛河咁嘛。啱先咧，我諗過黑松露，梗係呢啲啦嚇。嗱，又再講下個粉啊，佢咧呢種河粉嘅底咧，佢整起身咧就唔會話炸住好多油啊，好黐得好多油嘅。可能啊，佢米漿比例比較多，啱先我睇見嗰個姨喺度整緊啲米漿都知啊，係咪？絕對唔會話啊打晒個口啊，好鹹啊，整啊冇嗰啲感覺嘅。呢個真係好，真係好。為咗拉近同女嘅距離咧，我又試下佢呢個燒金針菇啊，係攞咗一個咁樣嘅兜，因為我哋燒烤咪咁樣嘅咯，咁樣燒金針菇嘅咯，就攞個咁樣嘅兜咁啊，兜住啲金針菇啊、雞翼啊，全部掟晒落去咁啊煮。其實嚴格嚟講係煮，咁但係其實又幾好食嘅，同埋咧冇咁熱氣嘅。
扯完咗，試金針菇。嗱，好多人咧食燒生蠔咧，好多時候都係欣賞佢個蒜蓉嘅啫，甚至乎有啲人咧中唔中意食生蠔，中意食蒜蓉嘅。如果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咧，呢個就啱你啦。嗰啲蒜蓉醬咧就好似燒生蠔上邊嗰蒜蓉咁啊，真係好似啊嗰種味，有一種酸酸辣辣嘅感覺嚇，有啲酸，有啲辣。咁有時候呢啲燒生蠔咧，其實冇辣味嘅，有時嚇。咁啊，哇撈埋啲粉一齊食，咁啊基本上食完食飽咧，我哋食甜品啦噃，豆腐花。今晚唔食飯，食豆腐花，好正，好正啊！我要咁樣一片一片啊！我記得啦，我去嗰啲街邊買豆腐花嗰啲阿伯都係咁樣一片一片嘅，係嘛？喂，聞到好香嘅豆味噶咯喎，已經。好啦，留翻啲位咧，做咩咧？做呢個北糖漿啊！哇，成碗嚟啊！喂，會唔會多咗啲啊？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你咪啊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鹽可牛你咪咩咯？好得，哇！飲豆腐花，真係好有豆味，好有豆味。咁稍鹽咧，佢不得啲糖水多啲。一啲糖多啲啊？嗯咁咪不夠跟落先啦你。係啊，再不一羹嗱，你自己食啊有咁嘅好處啊，食下又可以再添啲落去。攞杯食豆腐花係咪過癮咧？通常豆腐花都係熱天食嘅，喺街邊嗰有婆推車仔賣嗰啲，有時候佢啲趁墟啊，有時會有啊。冬天食啊真係少啲啊，份量多啊，好。佢呢個係4人份量嘅，嗱睇下已經食咗3杯啊啦，暫時4杯啦，下邊仲有咁多。出嚟食啦你！出嚟食啦今次，仲要咁喎，嗱，俾大家睇下先啦嚇。呢個咧我哋已經同個女講咗，你唔好再食啦。再食啊冇胃口食嘅咧，呢啲可以打包。咁啊呢個咧就差唔多搞掂啦，唔會浪費太多嘅啫。咁啊呢個咧個女話自己搞掂，咁啊呢個咧必須要食晒。佢根本上搞唔掂。咁另外咧就係舊年我嚟嘅時候咧，就知道公園裏邊其實有好多貓嘅。咁但係你冇人俾貓咪食炒河粉㗎嘛，係咪？譬如食鵝佢就唔掂啦嘛。我啊繼續食呢個豆腐花。嗰啲又餵貓啊！真係好有豆味，好濃嘅豆味。可能咧佢哋啲磨豆嗰啲機多啊，磨嗰啲米漿啊、磨豆啊，咁就係佢嘅特色嚟。就算唔落糖咧，都好好味。都證明咧佢有幾大咧，有幾大份量咧。我哋終於食晒，而且我係食得最多嗰個嘅。食得最多，你食咗好多咩？嗱，睇一碗糖就知啊，但係千祈唔好落咁多糖，但係又唔可以唔落喎，超級矛盾嘅。估唔到佢係咁深。咁至於呢個咧，仲喺度食緊薯條，可能要打包啊！呢個真係食唔晒啦，冇辦法啦，已經。而且咧呢個咧始終可能人多啲好啲，或者宵夜啊配粥就味道比較重啊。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250幾，不過呢個唔係重點。大家睇下一到夜晚咧。呢度係咪好靚先？對住個湖景，咁然之後呢邊咧就燒緊生蠔，非常之香，同埋上邊嗰啲燈籠係咪好靚先？跟住咧諗唔到呢度仲有貓玩嘅喎，佢哋兩個嘢咧就喺度同隻貓玩緊啊！黃色嘅喎隻貓，咁啊再嚟嗱，隻貓佢又玩唔到啦，再嚟我哋睇下呢個環境啦，真係好好啊！睇下啲燈飾係咪好靚先嚇？據說啦，呢棵桃花啊值錢啊，掛晒燈。啱先我哋入嚟嗰陣未掛燈嘅，嗱而家掛晒燈啦，3000幾銀喎，都勁喎，而且咧開齊花啦，值得嚟睇下係嘛？好啦，嗱咁我哋食飽飽，依家咧就開始去睇燈飾。咁啊喺外邊呢條路咧，就係解放北路啦。咁啊主要最靚嘅燈飾就梗係喺正門㗎啦。我哋過去正門睇睇佢。嗱呢度下邊咧就係遊船嘅碼頭啦。我諗唔到呢個鐘數咧都仲有人遊船河喎嚇嗱。阿工作人員哥哥仲攞盞燈嚟照下添。咁而家呢個鐘數係差唔多7點鐘㗎咋，係啊，差唔多7點鐘㗎咋。係喎，而家淨係得門口喎。以前咧呢度話個湖面呢個叫東秀湖嚇，應該冇記錯啦嚇。
全部都係花燈嚟嘅。咁依家咧就只係正門嗰個，正門嗰個咧，我喺呢度隱約見到咧，都已經好靚啦。曾經係呢一條路，呢一條路全部都係花燈，我都記得啦。咁啊，仲有啊，大家有冇喺呢個東秀湖上邊挖過艇仔啊？咁多年嘅都係咁噶啦。係啊，點知得㗎嚇？係啊，你話就知咁嘅，門口有啊。其實舊年都係有，好似仲少過舊年添。舊年好似都仲多啲嘅。咁啊，今日舊年冇乜嘢玩，而且咧老實講啊，呢啲戶外嘅咧，佢想啲市民啊多啲嚟戶外，都係有道理嘅。今年就冇乜所謂啦，全部開放嘅係嘛？哦嗱，搞清楚啦，呢度叫北秀湖，唔係東秀湖，北秀湖，北秀湖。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嚟睇燈，咁啊雖然唔多，但係好靚啊！老實講，真係好靚。譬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啦，今年係兔仔年，有人講咧話佢個兔仔好似整咗條蟲咁嘅，唔知係咪咧？我哋過嗰邊睇下，呢個咧係每一年啊個花燈啊應該係最核心就係呢一個㗎啦。今年亦都唔例外啦，足咗幾多層樓個3、4層樓都有。我記得舊年咧，老實講啊，舊年真係冇嘢拍啊，我先嚟呢度拍咗一集嘅啫，都已經覺得好震撼啦。今年亦是如此喎，大吉大利，哇！個花燈幾高，上邊嗰啲應該係啲桔嚟嘅。哦，佢就係模仿一盤桔咁樣啊，係嘛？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，我今晚咧用手機拍㗎，大吉大利。一盤桔嚟咯，上邊掛滿幾多果。咁至於鏡電台一轉過嚟呢邊咧，全部都係啲街坊市民喺度影緊我啊嚇！呢邊咧就係嗰隻兔仔啦，我唔係似條蟲，個角度問題啫，係嘛？嗱，譬如好似呢一度咁啊嚇，呢度咧就有兔仔攞住個燈籠啊，哦佢攞住呢個嗱呢隻兔仔，佢咪攞住後邊呢一抽嘢咯。好，換個廣角俾大家睇下。嗱呢一隻兔仔，佢咧後邊就攞住呢一抽燈籠，唔係一條蟲。咁啊，下邊又有啲花，就好正常啦，係咪？幾靚啊，真係。尤其係遠睇啊，就算近睇都唔會太差。咁下邊咧，佢仲有一隻兔仔添，有一隻大兔，有一隻細兔啊。咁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咧，其實同嗰邊一樣嘅，咁我再囉嗦講啦。暫時睇上去唔算好多人啊，就係中間呢一盞燈咁啊，擺喺門口都幾靚嘅。同埋我覺得咧，越秀公園嘅燈飾今年雖然少，但係咧做得夠好啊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可以幾出片喎，影翻張靚相擺上大紅書都得噶嘛。嗱，咁好啦，今日影片咧亦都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我哋睇過呢個越秀公園花燈，不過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係咧，我哋食到一個咁美味嘅砂鍋粥啊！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